係嘅，其實賽前我都即係講過啦，就其實實力嚟講咧，如果國際賽可能有少少距離，咁但係如果即係平時加埋一啲平時喺屋企一齊訓練嗰個熟練度咧，其實應該嚟講咧就會有得打。好，呢球咧就緊緊出界。咁啊，暫時嗰個比分咧係拉開到係11-7。佢呢個波咧出界都係出得好少嘅啫。自由姿勢，自夠實際，自儀表不凡，自氣定神閒，自跳脱不羈，自無賽心機。一班自有性格嘅桌球小生齊集北京，展開一場自夠份量嘅排名賽。中國桌球公開賽3月29號開始 ，Now Sport 7現場直播。想睇 Now 寬頻電視就即刻致電我哋嘅申請專線2888-1888申請啦。歐巡賽轉戰北非國家摩洛哥，世界級球手為奪錦標，繼續激烈比拼。歐洲高爾夫球巡迴賽哈辛二世高爾夫球杯，星期4至星期日 Now TV 683台現場直播。休息翻嚟啦，李龍大李孝晶又攞多分，咁啊將個比分咧拉開到5分嘅差距啦，12-7。不過我就覺得即係新八節佢哋仍然都可以係有得打啊，因為見識過琴日啦，喺先輸一局情況底下，佢都可以連勝2局。係咁，尤其是今日咧就對到自己嘅叫做老大哥啦，咁啊一定係打起上嚟就放好多啊。咁啊雖然實力嚟講咧就爭啲。咁但係如果係打得放，發揮超水準嘅話咧，我覺得都仍然係即係有得打，亦都唔排除啊有機會偷雞。呢球波咧就好明顯咧，就完全係靠嗰個經驗啊！知道嗰個位咧就好到，咁啊新八節想點中路咧，就李孝晶咧就提早就捕捉得到。呢啲就純粹係經驗啊！哇，好似真係穿咗咯喎！打法其實雙方都好相似啊，就即係出自一個同一間工廠啊，咁啊，所以嗰個企位啊、落點啊嗰啲各方面都好似啊！我諗連對方個心想點咧，自己都知㗎啦。咁啊，當然就如果係講嗰個分波嘅。即係叫做質量咧，就肯定係李龍大同埋李孝晶會好啲噶啦。咁啊，問題就年青力壯嘅球員可唔可以即係用速度咧嚟取勝咧，或者係即係搏一搏啦咁樣。哇！但係我覺得真係超水準啊！即係特別啊，柳賢英喺個網前好淡定啦，正手壓落嚟，跟住新八節，整一板叉燒。呢一局波咧，同即係琴日嘅第一局波咧有好大嘅區別咧。琴日第一局波咧就打起上嚟咧，就真係患得患失啊，手騰腳震，即係可能即係有啲壓力啊，就希望可能嗰個教練咧就希望佢哋咧就即係攞埋呢一場，咁就可以兩個即係韓國球手咧就喺決賽會師咁樣。冇錯啊，因為其實琴日啦，較早時啦，馬圖斯亞克同埋高斯迪烏斯克贏完呢，就佢哋另一 pair 嘅韓國球手啦，柳賢星同埋呢個金敏晶之後呢，都已經係宣布棄權㗎啦。咁啊，其實馬圖斯亞克都試過啊，打呢個超級系列賽總決賽啦，又係入到決賽又棄權，因為都真係啲傷患都搞唔掂。係。咁啊，有陣時即係可能佢想堅持，可能都未必堅持得到啊！呢球波咧就明顯就睇到呢啲半中場波嘅處理啊，應該嚟講就好熟悉。雖然咧就攞到高點，但係李龍大喺度等緊你，你就冇發力。其實如果輕輕咁樣撥咧，李龍大反而發唔到力，但係你一發力嘅話咧，就即係可以話中咗人哋嘅圈套啦。夾硬嚟啦，即係打個大斜線都要攻阿李孝晶，但係反而俾阿李孝晶得分。
係咪鬆咗頭咧？咁啊，即係見到佢都真係輕輕鬆鬆啦，即係知道領先咗咧就即係可能比較鬆咗啲啊。嗱，李孝晶喺底線呢，就即係唔係話好輕易咧就亂攻亂殺啊，因為佢控球能力係幾強嘅。都仲防到喎。咁其實個波如果唔係慢咧，應該早2板就已經防咗。係。咁但係以往嚟講咧，就我哋經常見到咧喺混雙嘅比賽咧，就李孝晶經常俾對方攻擊啊。但係今日咧就李龍大真係保護得好好啊，因為即係可能真係好熟悉對方嘅球路啊。嗱，呢個就彈得好靚啊！咁啊，明知對方男子球手喺自己直線反抽咗之後，佢明知如果佢壓落去咧，可能反而咧就俾對方捉住，佢就彈對角，呢個彈得好靚，但係好可惜係出咗界。咁啊，起碼知道自己咧係要做乜。係咁，所以嗰陣時打混雙咧，嗰啲球路咧就即係。你要喺短短嗰個0.1秒之間咧，你就要做出一個判斷出乜嘢波。呢個咧就真係可以話係一定要經過即係叫做平時嘅訓練，一定要好有數先至得。即係其實我覺得混雙嗰個女子球員咧，嗰個球路啊，其實仲緊要過女雙啊。係因為即係你稍微出錯咧，就好容易俾對方攻擊啊。因為佢哋好多時喺企位方面咧就即係前後嘅機會多啲啊！你稍微分邊咧就一定俾對方嘅男子球手就捉住噶啦。嗱，呢啲咁樣一分邊有機會我就攻女子球手，冇機會我吊住先，一路等機會。嗱，呢啲咁啊女子球手咪空晒咯。呢啲咁嘅稍為唔夠後嘅波啦，對角線都可以攻得入啊！但因為新八字佢又唔係好敢即係挑對角，一挑對角人即係自己嘅女子球手喺直線仲更加死到3前。哎呀！連續失4分啊！咁啊真係第一局咧冇乜問題㗎啦，李龍大李孝晶亦都贏埋添，真係話都冇咁快啦。不過咧，絕對相信第2局仍然有得打啊！只要真係琴日見識個準決賽新八節點打，應該對佢有啲信心嘅。英超激戰連環爆發，頭場曼聯火拼利物浦，之後喺6-3-1，富咸出戰曼城，尾場喺6-3-2，仲有布力般流浪力抗車路士。星期日英超激戰就在 Now Sports。想睇 Now 寬頻電視就即刻致電我哋嘅申請專線2888-1888申請啦。今個3月，係時候盡情享受生活，同 Hallmark 一齊 celebrate me。Take a look at what you're capable of. Ready, set, go！ 成為今個月訂購 Now TV 123台 Hallmark Channel 嘅顧客，就可以獲贈 Hallmark Channel 國際婦女節吊飾手鏈1條，價值250蚊。Best time of my life ever！ 女人想要嘅一切，盡在 Hallmark。享受生活，愛生活，立刻聯絡顧客服務熱線訂購啦！咁啊，藍衫嘅李孝晶咧啱發球，第2局嘅比賽，咦？好似見到黃衫嘅呢一 pair 啦，加快咗個進攻嘅節奏。係咁，因為佢哋喺第1局咧，其實開局嗰段時間有一段時間都打得唔錯啊。咁但係去到中段咧就即係前半場輸晒，跟住咧就一路都冇機會進攻，就反而俾李龍大咧好多時都有機會進攻，尤其是喺前半場咧就完全俾佢控晒。咁啊相信佢哋一定要發揮，即係我。